車場梗係唔會啦。冇可能啊！係啦，未俾人鬧夠咩？係啊！我哋就係拍呢一個啦。哎呀，咁近嘅咋？就係咁近嘅啫。啊！我仲以為係嗰邊嗰個咧，被隔絕咗嗰度啊！係，睇下點入先。係呢度入啦，肯定係。係啊，係呢度入。下邊係咪停車場啊？park 啊，下邊啊？有箭嘴噶嘛？個箭嘴直去咧，同轉右個停車場係唔同嘅。室內停車場下邊。直去嘅室外。係啦。真係見到入口啦。見到啦，室內。係室內嘅。係啊，佢有室外同室內。仲有上落貨區。室內係有啲暴曬 feel 喎。哇！咁咪咁曬咧，我哋選擇室內。係咯，我哋選擇室內。就算係室內咧，佢時租係10蚊雞。嗯。係啊。10蚊。10蚊係。我哋做咗功課先嚟㗎，對得住車友啊！喂，你同佢講話，佢認咗我哋前啲得唔得啊？請取卡啊，哥仔啊！之後我咪開咗個車窗咯。唔係自動㗎。係啊，我開咗車窗㗎啦。電梯大堂嘅嗰邊，跟住左邊嗰度。都有車入嚟拍㗎喎。咁我覺得消費，如果諗住嚟呢度消費，就應該要拍呢個室內咯。係。如果唔係，電梯大堂最近嘅應該就直去嘅啫。似係咯，嗱，電梯大堂。係。不過可能好枯喎，我覺得你拍呢度應該。拍呢度得啦。係啊。人哋都拍得，嗰個都拍得好辛苦下，佢拍嗰位。佢個位比較辛苦啲。係啊。我見佢扭晒腰咁。咁咪有佢埋邊啲位有少少三尖八角嘅，所以拍得辛苦係合理，所以我揀呢個闊一啲。其他位都好闊嘅。我咪好衰格咁樣着上，因為佢扭嗰個動作咧，好似有少少扭毛巾。冇辦法啦，佢嗰個位都比較。我知。有車頂住啊。我話剛好見到咧，又剛好我睇到佢扭晒曲嗰下動作。有啲滑稽。係啊，滑稽係啊，細講先。咁樣講。好。電梯呢邊直去見到啦。我電單車泊呢度，我哋轉頭都係行下。電單車咧，佢少到我啲數得出有幾多架泊咗入嚟啦，3架。開始有冷氣啦。25蚊喎，呢度唔係10蚊喎。我打電話佢話係10蚊嘅喎。咪唔好理佢先。乜？邊度啊？呢家？呢個日本公司嚟，日本嘅。唔知喎，我知名嘅日本啫，但係買啲合味道公仔。有啊，攞咗啦，攞咗啦。佢可以等呢個位，係啊，等呢個位。好，唔緊要，但係咧，我出去其實要兜個圈嘅。其實爭2步路啫，佢唔使等我嗰個位。唔係，因為佢有可能有長者啊，我唔知，總之佢有乘客。我哋專注翻我哋，其實呢個停車場好細嘅啫。係啊。就咁兜個圈。一個圈。跟住就。不過我覺得唔錯，呢度唔錯。呢度係。我見佢即係我初頭以為佢呢度食嘢都係偏貴嘅，但係我今日發覺即係兜咗啲鋪頭又唔係話真係喎，
又唔係真係貴喎，即係我有時覺得都正正常常同呢個叫咩啊？出面啲鋪頭仔係差唔多。呢邊就冇㗎啦。冇咯喎，就呢度出㗎咯喎。呢個平面好細嘅啫。呢部車爛晒嘅後邊。唔係，喂唔係，就我哋咧就要讀卡嘅。好，插卡出。祝你一路順風。哦，佢原來出嘅時候入嘅時候先顯示嗰個車牌 number， 但係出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卡啊，有卡嘅話咧，就顯唔顯示都冇所謂。我哋兜個圈咧。哦，呢度就係。呢度旅遊巴嘅。室外停車場喎。唔係，呢個唔係停車場，呢個旅遊巴嘅停泊區嚟嘅，所以而家地下好污糟嘅。哦。我哋八卦咁樣揸嚟嘅啫。我哋又出翻去啦。哦，純八卦。嗰邊先係真正嘅，得啦，唔使啦，嗰度係要入㗎，嗰個係。下次咧，我哋就會試下嗰個啦。係啊。我哋直接出去。每日3小時免費啊！下次先講嗰個啊，我哋講翻我哋而家呢一個。好啊。仲有呢個消費就應該都免費㗎啦，其實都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。室內嗰個。兜翻去正門啦，咁冇咩地方兜嘅啫，呢度好簡單。係啊，都係睇晒，行都睇晒啊，步行都。咁就行先啦。係啊。咁有興趣各位走過嚟行下啦。真係新發現。我哋翻去咗佢。我翻去啦。點啊？食物。唔錯，樣樣都好。還可以吧。環境優雅。清幽。係啊。唔使同人逼。係啊。免費泊車。係。又仲要唔使你搞咁多車還識別。